Hello，我哋又嚟呢條新村啊！今次呢，就係想影返嗰間7房6廁嘅 pool villa 喺角位。佢個地方係會比其他嗰啲大少少啦。上滑梯呢度有2張台。咁其實頭先睇過啦，佢話呢度係7房6廁，但係其實應該係叫做6房。6房有間房裏面有其中有一間房裏面有一間房咁樣咯。咁我哋陣間入去睇下。咁我而家就燒烤爐呢度都會有。咁呢，我而家就帶你哋睇咗出邊呢一間中房先。咁佢呢，就係呢度第一間房啦，有1張單人床，1張雙人床嘅。啲冷氣好夠啊，好舒服啊。咁有個廁所，有個套廁啦。咁但係呢間房裏面就有一間房，咁佢呢度就當咗做2間房。咁呢個就係1張上下格床嚟嘅。咁佢呢度就當咗係2間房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喺上面慢慢行落嚟先。呢度都有得上去，咁我哋陣間喺呢度落返嚟。咁我哋而家入個廳嗰度先。因為佢仲未執完屋嘅，佢仲執緊。咁個廳其實都 OK， 有飯台，係卡拉 OK 飯台全部都會有。咁好啦，呢間屋裏邊呢就會有5間房嘅。咁我哋行第一間先。呢間房喺地下，1張雙人床，有半個套廁，因為呢個廁所係會通到去兩邊嘅。係啦，咁風筒都會有啦。咁我哋就行呢一間屋嘅第2間房。咁雪櫃呢度都會有，出邊會有個廚房嘅。咁呢個廚房就簡陋啲啦，有個電爐。咁出邊呢度都會有個雪櫃，睇下先佢有冇爐咧。呢度出邊會有個 gas 爐嘅。呢個喺出邊啊，啲碗碟全部喺出邊。好，咁我上去先，係咪？下邊仲有一間房，等我一陣。可以。咁呢度呢都會有呢間屋裏邊嘅第2間房啦。咁佢就係1張雙人床，就對住個泳池嘅。咁佢都有自己嘅套廁。好啦，咁我哋上去啦，上面就會有3間房嘅。咁呢條村成條村都算係新㗎啦。咁我哋都有基本上都有幾多間可以租晒，係有1-2間啦，係冇得租嘅啫。因為有一間應該係自住嘅。咁呢個又係第幾間話？第3間。呢間屋裡面嘅第3間有2張雙人床，自己嘅套廁。哎呀，我應該行咗嗰邊先，因為呢度落返樓下。我行咗另外呢間先。呢個係1張雙人床，1張單人床嘅。跟住呢個係套廁啦。咁呢個係呢間屋嘅第3間。呢間屋嘅第4間又係1張雙人床，自己嘅套廁。咁呢間隔離就係頭先睇呢間啦，last 呢間。咁佢就可以出返個露台，落返去下邊。咁呢度呢，下邊又可以上嚟，上面又可以上嚟，係咪？我都唔知自己講緊啲咩。咁呢度呢，你睇下幾有大自然氣息，仲有隻牛喺度食緊草。有一隻牛喺度，我見到。咁有2張沙灘椅啦，跟住呢度有個位後坐啦，有個浴缸啦。啱啱好係角位，所以係有個小草原嘅。咁呢度落返去樓下呢，就係頭先嗰間房啦。哎呀，閂咗道門先。咁即係話呢間房係佢話嘅7房，應該係6房。6房幾多間套廁啊？6房5個半套廁嘅 pool villa，係啦。
咁呢個就係個燒烤爐啦。咁仲有好啦，兜多次個泳池，咁我哋又去隔離睇埋另外嗰間綠房。嗱，呢度就係個泳池啦。呢個係都算係呢度裏邊佔地最大嘅一間 villa 啦。咁好啦，陣間見，拜拜。